This meeting is being recorded. OK， 好咁首先我哋就交俾我哋零碳速食亞洲嘅執行董事 Peggy 去作翻一個簡單嘅 intro 咁樣。Hello，唔該晒 Nick。Hello，大家好。咁我係 Peggy 啦，咁就係零碳速食亞洲嘅執行董事啦。咁就其實零碳速食亞洲呢個機構係喺加州美國嚟嘅。咁我哋2021年就帶佢入嚟香港。咁嗰陣時 Covid 啦，咁就疫情其實都慢慢咁樣去做上嚟嘅。咁所以其實我哋上年咧4月開咗第一次嘅復原基金啦，咁就嗰陣時都好似摸下，因為始終香港嘅即係對再生農業咧都唔係話太過普遍，同埋唔係太多人識，咁所以我哋都係上年開咗嗰個基金嗰陣時，去嘗試同啲農友佢哋去開始去實踐呢件事咯。咁經過呢一年咧，我哋覺得就得到好多學習。係經過我哋啲助理啊、技術員啊，或者係我哋啲顧問啊，同埋啲農夫一齊學習咧，就今年我哋就有信心多啲去再做多一次呢個復原基金第2 round 啦。咁就亦都可以開到呢個研討會去解答好多問題啦。咁就俾你哋嗰個申請嗰個過程會容易少少啦。咁我今日咧就會俾阿 Nick 同埋 Hilda 去帶領今日嘅研討會啦。咁Nick 咧就其實暫時而家喺紐約嘅，佢而家喺朝頭早嘅時間嚟嘅，咁就辛苦晒你啦。Nick 係呢一年都幫我哋做好多通訊嘅information，即係好似 webinar website 啊，或者係 social media 啊、社交媒體啊，同埋電郵都係佢去負責嘅。咁 Hilda 咧就會係一路都係做緊我哋嘅計劃助理啦，同埋帶領我哋啲技術人員去填到去搜集好多 data 嘅。咁所以就今日會係 Nick 同埋阿 Hilda 會帶領呢個研討會。咁 Nick 我交俾你啦。OK，咁首先就介紹翻我哋零碳速食亞洲呢個機構啦。咁啱啱 Peggy 都有提到嘅，就係零碳速食本身就喺美國加州而家2015年成立嘅。咁佢哋就同唔同州份嘅餐廳啊，同埋當地嘅政府合作。咁就喺西岸咧，其實就幫咗好多農夫啊，同埋農友啊、農場咁樣嘅。咁過去嗰8年咧，佢哋都資助過多過71個項目啦，而當中嘅金額都涉及800萬港元咁多嘅。咁當中就係幫呢啲農場去轉型至再生農耕啦，而我哋希望見到嘅就係有可能佢哋幫助封存多過4300噸嘅二氧化碳咁樣。咁香港零碳速食亞洲咧就作為我哋總部嘅分支啦，就喺香港以相同嘅原則成立。咁我哋就希望喺香港啦同埋亞洲唔同嘅地區去訂立翻再生農耕，同埋希望共同建立一個可再生嘅未來。咁我哋而家目前就位於香港啦，咁但係未來1年咧，我哋都會拓展到去新加坡同埋印尼咁樣嘅。咁大家都知道，有可能香港嘅農業有可能越嚟越唔受重視啦。咁但係同時間就有可能有更多嘅餐廳啊，希望可以用到更多本地嘅食材咁樣。咁我哋咧就想借呢個機會就推廣翻再生農耕俾餐廳啊，同埋本地嘅大眾認識下咁樣，同埋就希望可以通過再生農耕啊，去改善翻我哋而家氣候變化嘅問題。咁咧，我哋嘅運作啊，同埋復原基金等等咧，我哋都希望可以有一個高嘅透明度啦，同埋希望每一位嘅農友都有一個公平公正嘅申請過程嘅。咁介紹翻我哋少少嘅運作模式啦。咁我哋咧就有復原基金咧，就係通過唔同餐廳合作伙伴嘅資助，同埋有可能有企業資助同埋個人捐款咁樣，就去到我哋嘅基金計劃裏面。咁有一大部分咧，就係去到我哋獲選嘅農友裏面去，有可能購買一啲需要嘅用具啊，或者資源咁樣去轉型至再生農耕嘅。咁而另外一部分咧，就會去到我哋嘅技術顧問，咁佢哋咧就會幫你獲選嘅農友啊，去做一啲培訓，同埋去收集一啲數據，去檢討下成效，同埋報告翻俾我哋聽。
有啲咩需要改進咁樣樣嘅。咁可能最後嘅就係有啲農場亦都會有可能賣翻佢哋自己嘅作物啊，俾我哋嘅餐廳伙伴或者其他餐廳咁樣。咁我哋就希望促進翻呢一個循環。Next please。好，咁亦都介紹翻我哋少少嘅喺香港裏面嘅少少餐廳伙伴啦。咁有可能有一啲比較精緻少少嘅餐廳啊，去到係美食廣場咁樣都有嘅。咁有可能比較出名少少嘅就係海逸酒店啦。香港4間海逸酒店裏面，其實3間都係我哋嘅合作伙伴嚟嘅。而當中沙田海逸酒店同埋維港海逸酒店咧嘅所有餐廳都係我哋嘅伙伴。咁佢哋咧就會喺客人上面帳單上面附加1%嘅費用，而嗰一筆金額咧就會去到我哋嘅復原基金，而最後就係去到我哋嘅獲選農友啊，同埋我哋嘅技術支援顧問咁樣嘅。咁過去嗰1年咧，我哋就開始咗我哋第一屆嘅復原基金啦。咁就喺香港度資助咗5個農場，同埋喺大灣區另外3個農場咁樣樣。我哋咧都發現，通過有人採用翻再生農耕嘅方式啊，譬如話回土覆蓋啊，或者係用一啲營養劑啊咁樣樣，唔再用化學肥料咁樣樣，就幫助佢哋改善有可能土壤健康啊，種出更加健康同埋有抗逆能力嘅作物咁樣樣。咁而另外我哋有一個海外嘅資助咧，就係去到巴厘島一個叫 Aston Caraway 嘅農業社區啦。而我哋就同一個歐洲嘅組織叫 Renature 合作，咁佢哋就負責提供翻少少技術嘅顧問啊，同埋支援，而幫助翻呢個農區去實踐翻佢哋比較複雜少少嘅水稻系統啊，同埋實踐翻再生農耕。咁我哋亦都發現嘅就係佢哋通過飼養少少鴨隻咧，就幫助佢哋減少有可能害蟲啊同埋雜草嘅問題，而唔再需要用有可能滅草除草劑啊，或者係滅蟲劑咁樣樣。咁我哋就係通過唔同嘅計劃咧，就發現嘅就係我哋希望就係再生農耕係可以通過本地嘅地區氣候環境同埋你農田嘅運作方式而去實行，而唔會話俾一系列好死板咁，俾一系列嘅規矩你去跟住去做，就係我哋嘅目的咁樣樣。咁接下來咧，我哋會交俾我哋嘅計劃助理 Hilda 去解釋翻我哋復原基金嘅申請過程咁樣樣嘅。好，唔該晒阿 Nick。咁我接住落嚟咧就會講大家農友有興趣去申請嘅話咧，有啲咩步驟啦，同埋真係去到過晒所有審批啊，即係獲選嘅話咧，你去到農場上面，其實係實際實踐嘅情況大約會係點啦。咁首先講下我哋呢個復原基金計劃先啦。我哋最大嘅目的咧，就係想協助各位農夫咧去轉型做再生農耕嘅。咁其實除咗有資金上面嘅支援啦，亦都會有技術上面嘅支援嘅。咁點解我哋會想做呢件事咧？因為我哋知道咧，其實健康啦、有營養啦、又冇化學劑啦、又好食嘅食物咧，其實佢一定要嚟自一個健康嘅環境先種植到出嚟嘅。咁健康嘅環境咧，其實係建基於健康嘅土壤啦。咁所以其實我哋人嘅健康、植物嘅健康同環境嘅健康咧，係一個整體嚟嘅。咁就係因為有我哋知道呢一樣嘢啦，亦都好希望多啲人係知道，亦都會向住呢個方向去實踐咧。所以我哋就有咗呢個復原基金計劃啦。咁其實成個計劃咧，你可以理解有4種主要嘅參與者啦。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啦，零碳足食啦。咁頭先阿 Nick 同 Peggy 都介紹咗，其實我哋係主要面向餐飲業界去揾一啲合作伙伴，咁去同佢哋講，令佢明白乜嘢係再生農耕啦，然後向佢哋籌款啦，去支持我哋呢個復原基金啦。另外咧，亦都會係整個計劃嘅統籌同埋管理嘅角色嚟嘅。咁另外一種嘅參與者就係各位農夫啦，非常之重要啦。你哋就係呢個計劃嘅申請者啦。咁你哋申請成功之後咧，就會真係喺你哋嘅農田去實踐再生農耕啦。
咁第三個角色咧就係、我哋顧問啦。咁佢就係嚟自綠蔭家園嘅麥陳韻玲女士啦。我哋一般會稱呼佢做麥太咁樣。咁佢就會喺成個各個農場去實踐再生農耕嘅呢一年入邊咧，去提供一啲技術上面嘅支援啦，即係好似幫住大家一齊去諗方法，或者去用一啲好啲嘅方法去實踐呢啲比較可能以前冇做過嘅一啲農耕嘅操作咁樣啦。咁最後一個角色咧，第四個咧就係技術協助提供者，或者我哋簡稱 TAP 咁樣啦。咁其實佢哋第一咧就會係協助各位農夫喺實踐我哋呢個計劃上面嘅一啲行政工作，譬如一啲要影相啊，或者一啲文字記錄咧，佢哋都會協助大家去做嘅。咁另外一個角色咧就係同大家一齊接受培訓啦，好似一個學習伙伴咁樣，咁就幫住大家一齊去去諗一啲點樣可以實踐得好啲嘅方法啦。咁再嚟咧就係佢哋亦都係一個幫手點樣講咧，協助農夫去量度一啲成效嘅一個角色嚟嘅。咁係啦，大約就有呢四大參與者咁樣啦。咁我哋呢一個計劃咧，其實真係實際提供啲乜嘢俾申請者咧？咁呢度有見到啦，一方面係資金上嘅支援啦，另一方面咧就係技術上嘅支援啦。咁其實兩樣咧都一樣咁重要嘅。咁我先講錢嗰部分先啦。咁每一個農場咧，佢一年入面咧最高可以申請到15萬嘅，最少就係2萬啦。咁係啦，呢個就係錢嗰部分啦。咁技術上嗰部分咧，就係我哋頭先提過啦，我哋會有一個顧問麥太啦，亦都會有 TAP 嘅角色嘅。咁 TAP 同農場咧點樣配合咧？佢哋係一個農場咧會配對一位 TAP 咁樣。咁 TAP 嘅一啲可能居馬費啦，或者佢嘅少少嘅 allowance 啦，就會嚟自各個農場你申請嗰個金額嘅一個百分比啦。係啦，咁呢兩樣嘢，錢同埋技術就係呢個計劃提供俾大家嘅嘢啦。咁你見到最終咧，我哋係即係唔係淨係想話轉咗型咁就完啦。我哋都希望咧睇到轉型嘅過程或者轉型之後咧係有實質嘅成效嘅。咁呢度即係右邊呢3項就係啲主要成效啦。第一樣嘢就係農場嘅運作上可以成本減低啦。咁你哋嘅出產可以有改善啦。你哋可能食起上嚟係好食咗啦，或者我哋量度出嚟可能係營養會高咗咁樣嘅。咁最後就係環境上面嘅得益啦，就係喺我哋去實踐呢啲再生農耕嘅做法嘅同時咧，其實一路改善緊你農場入面嘅土壤啦，或者係你嘅生物多樣性啊，或者你見到微生物嘅量會多咗咁樣。咁呢啲都係一啲實質嘅成效，我哋希望可以透過呢個計劃咧係睇得到嘅。咁好，下一個。咁我哋點樣去揀邊一啲農場去支持咧？咁就主要有以下呢一啲嘅條件啦，或者呢啲嘅因素啦。咁首先首先一樣嘢咧，就係會睇下大家去嘅計劃咧係有幾大可能性係改善到你嘅土壤啦，同埋農場嘅生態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農場本身咧，你嘅條件或者你嘅人手嗰樣嘢係咪好準備好去真係實踐嚟緊1年做轉型啦？咁呢度咧會包含譬如你嘅人手有幾多啦，你嘅農場大細係點樣啦，你有啲咩嘢設備啦，或者你農夫本身對於再生農耕會唔會已經有一啲知識啦，或者甚至係有一啲實踐上嘅經驗啦，咁呢啲都係有幫助嘅。咁最後一個咧就係土壤碳封存嘅潛力啦，呢一個會係我哋用內部有一啲簡單嘅數字去計啦，咁純粹作一個參考作用咯。咁我諗最主要都係真係上面提到改善你農場環境嘅機會，同埋你嘅農場有幾準備好去實踐再生農耕啦。好。
咁實際申請咧，你嗰個過程咧，主要咧有3個大步驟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填咗申請表先啦。咁申請表咧或者叫附件 A 啦，就喺我哋網上面有一個指南入面嘅附件 A 已經係個申請表格嚟㗎，佢個樣就係咁樣嘅。咁首先就係填一啲申請人嘅基本嘅資料啦，同埋農場嘅一啲基本嘅資料啦，例如你農場有幾大啊，請咗幾多人啊，有冇一啲網站或者係社交媒體我哋可以揾到你啊咁樣。咁呢個申請表咧，仲有一個部分咧，就係叫做你要揀一啲管理措施啦，叫做咁你係唔需要憑空想像呢啲措施出嚟嘅。我哋係有另一份黐住喺附件 A 下面有個叫附件 B 咧，就會列晒一啲我哋叫做點樣講咧，篩選過嘅一啲措施，你可以喺入面揀嘅。咁你揀咗你覺得適合你去做，或者你有興趣去試嘅措施之後咧，你就大約估計下，你會喺幾大嘅面積入面去做呢一啲嘅措施。咁同埋咧，估計下去咁樣做嘅時候咧，需要幾多嘅成本啊？咁呢個部分可能而家有少少抽象，但係我哋一陣間會再講得深入啲，同埋會有一啲以往嘅經驗俾大家參考嘅，所以暫時唔使太擔心住。咁總之就係頭先提申請表格就一啲基本嘅資料，同埋你會做啲乜嘢，咁就要填好佢啦。咁呢個係一個附件 B 嘅個樣係咁樣嘅，咁入面你見到好多格仔啊，有好多款，有好多種唔同嘅措施，有係啦，你可以喺入面揀去做邊一啲嘅咁樣。好，咁除咗申請表格之外咧，就另外咧希望大家可以拍一條短片啦。咁就完全唔需要好有剪片技巧或者搞到好靚，完全唔係想咁樣嘅。我哋點解想有呢段短片咧？其實就係想睇下，即係了解多啲大家種植嘅地方或者你嘅農場究竟係點啦。俾我哋睇下個樣啦，跟住講俾我哋聽，其實你每日嘅工作會包含啲乜嘢啦，然後你而家面對緊啲咩困難啦，你希望有啲咩嘅改變啦，同埋最後咧就係如果你本身對於再生農耕有一啲認識嘅，咁亦都話俾我哋聽，你係點樣去學習啊，或者點樣去實踐啊？咁呢個其實係我頭先提過，希望你哋喺短片入面可以提到嘅嘢啦。咁呢度就再寫得清楚一啲，你之後可以再喺呢度參考翻啦。好，咁呢個第一步同第二步咧，就係呢一個而家大家可以準備嘅。咁就係而家我哋開放申請咧，就係收呢兩樣嘢嘅。好，咁到第三步咧，其實就係去到大約9月啦，9月中左右啦。知道如果你成功咁樣申請到我哋呢個基金咧，咁你就需要簽翻一份協議啦，同埋另外附上有一啲需要嘅文件嘅。咁大約係我大約講下啦。有一啲業權嘅持有人要同意你會咁樣做啦。有一份附件 A，即係頭先嗰個申請表格，最後咧有一個部分叫做呢個業權持有人嘅同意書咁。又或者咧，你有一啲租約證明到你嚟緊3年咧都可以繼續用而家呢一個農場呢塊地咁樣嘅。咁另外下面兩樣嘢咧，其實係同 TAP 有關嘅。咁因為去到9月嘅時候咧，就係大家成功申請知道咗啦，咁就會每個農場同一位技術協助提供者，即係 TAP 去配對嘅。咁你哋配對咗之後咧，其實 TAP 咧就會要佢自己簽翻一個意向書俾我哋去確認佢會參與喺我哋計劃入面啦。另外咧就係同農夫你哋去夾下，其實你哋所揀嘅嗰啲措施咧，實際會喺邊一個位去進行去實踐啦。另外有一啲可能少少嘅計劃點樣去實踐啦，同埋最緊要咧就係你哋嘅項目實際邊一日會開始，即係你邊一日會開始真係做嗰啲措施啊。咁呢啲咧呢幾樣嘢咧都係成功申請咗之後咧，你先需要去準備嘅。咁到時我哋亦都會再提大家啦。咁係
係啦，呢個成個申請嘅步驟啦，你需要交啲咩咧？咁我哋詳情咧都寫咗喺個申請指南嗰度。咁你可以用你嘅電話去 scan 呢個 QR code，可以去到呢個 link 啦，去到我哋網站睇到呢份嘢啦，或者用呢個網址都可以啦。咁你上去睇呢份嘢咧，頭先提到嘅附件 A 同附件 B 咧都會喺入面㗎。好，咁呢度就係成個申請過程，即係俾翻一個時間線大家去睇啦。咁而家我哋就喺呢個開放申請嘅階段。咁頭先提到第一步，填申請表；第二步去拍短片，就係而家要做啦。咁申請咧就去到7月17號就會截止啊。咁大約仲有1個月左右啦。咁我哋收到大家嘅資料之後咧，就會可能有少少跟進嘅問題啦，或者想了解多啲、清楚啲，咁可能就會安排一個簡單嘅面試，有可能係網上。亦都有可能嚟到你嘅農場，咁就視乎實際需要啦。咁如果再簡單啲，可能係一個電話或者電郵咁樣去問翻一啲簡單嘅問題就 OK 㗎啦呢度。咁我哋處理好晒啦，就會喺9月11號公佈成功獲選嘅農場係邊一啲啦。咁喺公佈咗之後咧，就會係同農場同埋 TAP 我哋會做一個配對啦，咁亦都係頭先配對好之後就要準備好頭先第3步提到嘅嗰啲簽嘅協議啊，或者係你嘅項目範圍啊，幾時開始啊，咁嗰一啲咧就會係9月30號之前就要完成啦。咁我哋去到第3步呢度咧，9月30號咧，就算係完成晒所有真係開始任何一個項目嘅所需要嘅文件啦，我係預計咧10月咧，你哋就可以真係正式開始喺你哋嘅農場開始實踐再生農耕啦，同埋開始我哋各樣嘅培訓咁樣啦。咁後面呢3個時間點就係講緊你申請咗之後嗰嚿錢咧係點樣發放俾大家啦。咁喺真正項目開始之前咧，我哋會俾大約一半嘅金額俾大家先啦，咁去到我哋確認到大家真係開始咗咯，開始做緊咯，咁就會喺盡快第2期大約係1/4嘅金額咧，就再俾埋大家，咁剩低大約1/4咧，就會喺成個項目完成之後，我哋亦都核實咗之後咧，就會俾埋大家，咁所以係先攞一半啦，跟住再攞1/4啦，最後完成之後咧，就有埋剩低個1/4咁樣。好，咁成個程序大約就係咁啦。睇下大家目前對於申請步驟有冇問題先？暫時冇。如果呢一刻諗唔到都唔緊要，你可以寫咗喺 chat box 先。咁如果冇咧，我就繼續去講一啲農場成功申請之後咧，即係真係要實踐之後，你實際會做啲乜嘢啊？好，嚟啦。咁我先講翻舊年嘅一啲舊年嘅例子先啦。其實成功申請咗第一期嘅有8個農場嘅，咁大部分都喺香港啦。另外有一啲就會喺大灣區啦。咁首先我哋睇下啲農場嘅大細先啦。咁其實你見到咧個差異好大嘅，最大嗰啲咧就真係好大型生產蔬菜嘅農場啦。咁亦都有啲係比較屬於未必真係以賣菜為生，但係都有啲種植愛好者會去嘅一啲場啦。咁所以呢個就係呢度想表達俾大家聽，就係其實你嘅農場大細咧都唔係即係都冇乜所謂嘅，其實都可以做到再生農耕嘅，即係佢唔係一個你一定要去到某一個面積你先做到嘅，就冇所謂嘅呢個，即係比較係靈活嘅一樣嘢啦。咁你可以呢一行咧就係睇下各個農場咧佢哋揀咗啲咩措施去做啦。咁其實好似好多字咁，其實大部分農場咧都係揀做堆肥，然後做覆蓋，然後再做養分管理嘅，主要係呢3樣嘅。
無論佢嘅大細係點樣，生產模式有幾咁密集咧，都係大致上都係呢3樣啦。咁呢個最後一欄咧，就我哋內部計咗嘅一啲碳封存嘅數字啦，咁就做一個參考嘅啫。好，咁我哋嚟緊就睇一啲真係實際喺農場入面會見到啲咩啦。咁第一個例子咧就係新鳳農場啦，咁佢就喺香港嘅粉嶺啦。其實本身農場面積咧有大約8斗地嘅，咁但係佢就冇用晒，即係全部做轉型啦，大約5斗左右就攞嚟做呢個計劃入面嘅轉型啦。咁你見到佢第一樣會採取嘅措施咧就係用堆肥啦。咁上面呢幅圖咧就係Eva 即係呢位農夫佢會用自己做嘅堆肥啦。咁你見到佢大約個 size 係咁樣啦。咁你如果你會考慮用堆肥或者做堆肥，記得都預留翻少少位置去擺啦，或者去你方便你操作啦。咁下面呢個部分咧，就係一啲營養管理嘅部分嚟嘅。咁你見到左邊呢幅圖其實係一啲豆渣啊，或者係一啲果仁嘅渣啦。咁其實Eva 呢個做法就係將佢加一啲微生物然後咧再加啲糖咁樣整成一啲菌液啦。咁其實呢個做法咧喺我哋第一期嘅農場都幾普遍嘅，亦都我哋發覺個成效都係真係幾理想嘅。咁所以就俾大家睇一睇係有回咁樣嘅事先啦，係啦。咁呢一度咧就係Eva 佢啱啱嗰一年或者最近呢一季咧佢種出嚟嘅嘢啦。咁最左邊咧就係好多人都好中意嘅士多啤梨啦。咁佢個顏色咧係淺色嘅，因為佢係淡雪啊，即係另一個淺色嘅品種嚟嘅。但係佢個味道真係非常之好啦。同埋我影嘅時候咧，其實係已經今年嘅3、4月係30度㗎啦已經。但係佢嘅收成都仲係唔錯咯，而且冇乜蟲害，而且真係非常之好食啦。咁中間呢個豆苗都係差唔多3、4月今年影嘅，見到 size 非常之驚人啦。咁另外就最近收成嘅青瓜啦，一條係超過1斤重啦，非常之大條，一餐都食唔晒。咁所以就係即係Eva 佢採用咗呢啲嘅措施之後咧，其實佢嘅收成係幾理想啦，質素都係非常之好啦。好，咁另一個都係我哋第一期嘅復原基金農場咧，就係杉山農場。咁佢個面積會再大啲啦，咁但係佢真係用喺大約用喺我哋呢個計劃入面咧，大約係5斗地啦。咁你見到佢採用嘅措施其實都係嗰啲嚟嘅。咁第一就係用堆肥啦，咁頭先睇過我就唔喺度重複啦。咁另一個咧就係做覆蓋啦。咁你見到上面呢啲圖咧，其實就係北帆，即係呢個農夫嘅名叫北帆啦。北帆佢會用嘅覆蓋物啊，咁其實就係一啲本地菇場嘅啲菇泥，種完菇嗰啲菇泥啦，咁佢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覆蓋嘅物料啦，所以佢經常都會一車車咁攞翻嚟啦，咁就好即係鋪滿晒佢嘅泥面咁樣啦。咁下面咧就係頭先都有睇過嘅營養管理嘅一個做法啦，就係將一啲好富含營養嘅物料，將佢變成一個菌液，咁就會即係除咗提供營養之外啦，亦都可以改善到你泥土入面嘅生物量啦，或者你嘅泥土嘅質素咁樣啦。好，咁跟住都係一啲成果嘅相啦，有最呢一年嘅呢一季嘅南瓜啦，因為啱啱種落地1星期嘅樣啦。咁有茄子啦，見到佢都非常之強壯啦，一節入面有好多個花冧啦。咁再嚟咧就係有荷蘭豆，我都唔記得呢個係應該係荷蘭豆嚟嘅，係啦。咁佢你見佢生得好澎湃咧，其實已經高過一個人成幅牆咁樣，就係啱啱過去嗰個季度去影嘅。咁所以係啦，呢個都係俾大家睇下，即係實踐咗之後嘅效果係都幾好嘅。好，咁睇完一啲例子啦，咁我就講下實際你去進行呢一個項目嘅時候，其實係有乜嘢要做咧？咁其實你可以主要
我哋可以主要將一個農場要做嘅嘢咧分成3個部分嘅。咁第一個部分咧就係要喺你嘅農場度實踐嗰啲你揀咗嘅措施先啦。咁頭先有提過，譬如有覆蓋啦、營養管理啦，同埋做堆肥啦。咁第二個大部分咧就係我哋會有一個學習組啦。其實我頭先我哋有提過，我哋嘅計劃有幾個唔同嘅參與者噶嘛。其實我哋好似一個學習嘅群體咁樣嘅。咁所以我哋一路個個農場實踐嘅時候咧，其實一路可以交流佢哋嘅經驗啦。咁TAP 啦，同埋我哋嘅顧問啦，特別係顧問啦，佢會俾到一啲方向大家啦。咁 TAP 可能係實際實踐嘅時候，可以幫大家去更加好咁樣記錄啦，或者去組織出嚟，然後我哋可以方便到大家去交流咁樣啦。咁你見到咧，我哋會有一個 WhatsApp 嘅群組啦，有一個 Google 嘅，大家都可以登入到嘅一個folder 啦，擺晒所有我哋需要嘅資料啦。咁仲有我哋定期都會喺網上面見面啦，去 share 一啲新嘅資訊啦，或者我哋以前我哋實踐嘅時候需要知道嘅一啲資訊啦。咁仲有咧呢個係好重要啦，係一個我哋有陣時會，應該我哋嚟緊都會希望係定期可以舉辦到一啲工作坊。咁每次咧都會係可能有一個特別嘅嘢想大家一齊學下點做啦，或者一個特別嘅題目咁樣啦。咁你見到咧呢個相入面咧就係做其中一款嘅營養液，咁就係主要材料係魚嚟嘅，咁亦都係加菌啊、加糖、加水咁樣。咁我哋大家即係幾個農場或者大家 TAP 一齊去學點樣做咯。咁所以頭先其實係我可能啱啱第一次提到營養液啊或者菌液呢啲，大家可能仲係陌生咧，其實都唔緊要嘅，因為我哋之後呢個學習嘅群體咧，會大家一齊邊做邊學咁樣嘅。咁成個項目第3個部分咧，就係成效嘅量度啦、記錄啦。咁其實呢個部分咧，主要就係你農場配對咗嘅嗰位 TAP 咧會去做嘅。咁一啲基本嘅資料佢會收集啦，例如係大家開支嘅收據啦，譬如呢張有種子買完種子嘅單嚟嘅。咁另外大家即係實際喺農田工作嘅時候，我哋可能TAP 會嚟影相做一個記錄啦，寫翻低你嗰日係你做咗邊個措施入面嘅邊一啲做法咁樣。咁另外 TAP 咧都會可能嚟到用一啲簡單嘅工具啦，實地喺你嘅農場攞一啲數據。咁另外咧，除咗實地去做一啲測試之外咧，亦都會定期攞一啲泥嘅樣本，咁我哋就寄去一啲外面嘅實驗室去幫我哋做一啲比較複雜啲嘅測試咁樣啦。好，咁係啦，頭先提到3大部分啦，咁下面咧我諗大家農夫最關心就係咁我實際喺農場我點樣揀邊啲措施去做啊，或者其實啲措施係講緊啲乜嘢啊？咁我哋即係綜合咗過去1年嗰啲經驗啦，同埋各位農夫嘅分享翻嚟嘅feedback 啦。咁我哋就非常之建議大家去揀以上呢3種嘅措施嘅。第一個就係施放堆肥啦，即係其實就係將堆肥擺落你嘅田，跟住之後先種嘢啦。咁第二咧就係做好覆蓋啦，用一啲植物嘅物料去將你哋冇嘢生緊嘅田冚好佢啦。其實特別係覆蓋咧同堆肥配合一齊做咧，係事半功倍嘅，所以就非常建議大家去考慮啦。咁第3個咧又係好重要，就係營養管理啦。咁如果我哋好闊啲咁樣去理解營養管理，其實就係我哋有一個好啲嘅計劃，點樣可以係適量啦、適時去幫你嘅作物提供需要嘅營養咯。咁希望係可能有好多農場普遍嘅問題會係施肥過量啦。咁希望我哋做咗一個計劃，亦都將營養嘅形態轉得即係用得更加好嘅時候咧，就可以減低施肥過量嘅呢個問題。亦都同時，即係呢一個係非常之關鍵，去點樣改善你成個泥土嘅健康啦，同埋泥土嘅生態啦。咁其實呢3樣嘢一齊做咧，我哋睇到農場嘅成效係明顯嘅，咁所以大家可以多多考慮啦。咁
咁呢度有個比較多詳細少少嘅表，就係講緊我哋建議嗰3個措施咧，其實係講緊係點做啦，係咩意思啦？咁你要考慮，即係你揀佢嚟做嘅時候咧，你需要規劃一啲嘢嘅。咁嗰啲係啲乜嘢啦？咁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呢個預計支出係幾多啦？咁我呢一度就主要講支出先啦，其他資料咧就留俾大家可能喺我哋今日之後咧再詳細去睇啦。咁先講堆肥先啦，如果我哋用咧嗰一種堆肥咧，大約咧1噸咧就係4500蚊年運費咁樣啦。咁你可以按住你會實施幾多斗地啦，去計到呢一個支出嘅。咁視乎大家需要啦。如果你一般咧即係我哋睇好多指引咧，會話一斗地，如果你種菜嘅話咧，係0.5至到1噸咯。咁你可以按住呢一個數咧去計到你需要嘅成本係幾多啦。咁另外第2個措施就係覆蓋啦。咁我哋頭先提過以往用過嘅一啲物料咧，就係鈷泥咧係比較理想啲嘅。如果種菜嚟講嘅話，咁鈷泥係需要買嘅。咁我哋一般本地買到嘅價咧就係一車1200蚊左右啦。咁呢個都係幫助大家計到個成本啦。咁最後咧就係營養管理啦。如果咧我哋以菌液或者營養液作為主要去補充作物嘅營養嘅方法嘅話咧，一斗地一季咧大約需要500蚊啦。咁就基本上乜都包晒㗎啦，即係作物需要嘅營養都已經喺晒度啦。除非你唔係自製菌液，而係買一啲現成嘅產品嘅話咧，咁我買產品係會比起呢個數貴好多嘅。咁係啦，咁我哋建議就係參考呢一個數字去再加減啦，係啦。好，咁我分享到呢度啦。睇下我哋仲有15分鐘，睇下大家有冇一啲問題想問。我哋亦都第一期嘅農夫 Eva 都喺度啦。咁睇下大家有冇啲咩，不凡都喺度啦。有問題嘅話可以提出啦。我哋顧問都喺度啦，係啊，都好齊人啦。Hello， 你可以開咪啦，或者打字啦都可以。係你好啊，我係阿強啊。咁咧就都好多謝啊，你哋即係好理想啊呢個規劃，即係俾農夫去申請呢個基金啊，幫助呢個復再生嘅農耕。咁咧我咧就純粹係興趣玩嘅啫，就唔係農夫嚟嘅。咁咧但係我都有啲關於堆肥嘅問題咧，想請教下。咁樣我而家住嗰度咧，有一塊地啦，都可以種到嘢嘅，但係有塊地又係好污染嘅地嚟嘅，即搞咗好耐噶啦。咁咧就種咗咁耐咧，都種啲嘢都唔係種得好好嘅。咁我亦都係好努力去實踐，就係即係唔用嗰啲農藥啊，唔用化肥啊，即係靠自己去製作啲肥料啊，咁去搞個興趣玩嘅。咁樣我真係啲廚餘堆肥啊，出去執啲牛糞啊，樹葉啊，翻嚟就自己搞啲堆肥嘅。咁咧最近咧，我哋隔離嗰度有啲開咗啲魚，即係養魚嗰啲農場啊。咁咧佢又好有一排咧就有好多嗰啲魚就死咗啊。咁又唔要啊，俾我啊，俾咗我咧，我又唔知點樣處理。
我咧就咁將嗰啲魚咧就掹晒落啲肚嗰度，咁樣係 O 唔 OK 嘅咧？想請教下。係我見到 Eva 開咗咪啊，你係咪想喺 Eva 其實冇啊，好多唔係啊，唔係，我搞唔掂嗰個咪啊。OK，我好快，因為呢個即係牽涉到啲比較技術上嘅問題啦，我好快回應咗啦，或者睇下之後顧問有冇一啲補充啦。咁你直接掹落嚟咧係唔太理想嘅。咁一般我哋用呢啲咁高營養嘅物料啦，無論魚啦，定係其他果仁魚啊、豆渣各樣嘢咧，我哋都會經過有微生物處理先嘅。咁樣可以確保你用落田另外就係用落田要稀釋啦。咁確保你用落田唔會有反效果，例如燒筋啊，或者係突然間爆蟲害咁樣咯。咁呢個我好簡短回應，睇下有冇補充先。咁應該係我搞即係做得唔好啦，即係可能係即係燒咗筋都唔出奇咯。都唔緊要嘅，我哋因為其實好似頭先提到啦，我哋其實個計劃咧有技術支援啦，同埋我哋有學習群體嗰部分噶嘛。咁其實我哋係邊做邊學嘅。咁好，其實最緊要係大家肯分享咯。你問出嚟，我哋就一定有好多個大佬咧幫你一齊諗嘅。咁就係都係呢個計劃好重點嘅部分嚟嘅，所以你唔需要介意。你而家呢一刻未必做得好最理想咯。咁係啦，我暫時好簡短答咗呢個比較 technical 問題先。咁另外見到咧有朋友問入選有冇上限？咁每個農場咧有金額上嘅上限嘅，就係15萬啦。咁我哋個計劃1年嘅。咁下限咧就係2萬嘅。咁至於你話即係我唔知係咪你嘅意思啊？呢個上限，我答住呢個先啦。咁另一個問題就係實施嘅期間，農夫需要投放幾多額外嘅人手？呢個好難答到你，因為就視乎你農場本身你嘅生產模式係點啦，跟住你希望用幾多地去做轉型啦。咁你會唔會有一啲設備本身幫到你手，唔需要咁多人手啦？即係有好多每個農場嘅情況都唔同咯。咁都另外就係視乎你申請嘅內容係點樣啦。咁要幾多人手？可能之後我哋多啲具體嘅資料，了解多啲你嘅農場啦。咁我哋先可以一齊諗得到咯。半農半叻可唔可以申請？無任歡迎嘅，係啊，你申請咗，我哋都係按頭先提過嘅嗰啲條件去做審批或者篩選咯，係啊。生產型農場，生產型歡迎啦，當然係啦。我哋其實頭先 Nick 同埋 Peggy 都有介紹過啦，零碳中食係面向餐飲業界嘅一個組織啦。咁所以我諗我哋嘅優先咧都會係真係想賣菜為主，生產型嘅農場先嘅。實報實銷定係一筆過批錢？我哋會你預計咗你一年需要幾多錢啦？咁我哋就會喺項目開始之前俾咗一半你先嘅。咁當然你嘅支出，即係譬如你實際嘅支出要同翻你申請嘅金額係相對先啦，即係你咁你亦都要提供翻你呢啲支出嘅收據去做證明啦，咁樣咯。咁但係我有冇解答得到啊？或者有冇人可以補充？Hilda，跟住另外 Joyce 亦都有另外一條問題，就係如果附件 A 係真係唔可以符合到，但係即係未申請到嗰個基金啦，但係又想獲得我哋嘅技術支援，有冇其他途徑？
好未能申請。我係其實參與呢個計劃有幾個角色㗎嘛。咁其實嚟農場係農夫係一個角色啦。其實我哋另外有TAP 呢個角色嘅，咁我哋都需要有人去協助啦。咁到時睇下，其實 TAP 呢個角色咧都可以喺嚟緊一年咧學到好多技術啦，同埋一啲實踐嘅嘢。咁如果有興趣，都非常歡迎去加入啦，作為其中一個 TAP 啦。有個問題想提問嘅，係關於話你哋會派一啲 TAP 嘅朋友嚟幫手做一啲記錄啊、攝影啊，即係嗰類嘅分擔嘅工作。咁但係我想知道咧，呢一啲即係配對嚟嘅 TAP 朋友，其實佢嗰個工作嗰個薪酬嗰啲就係喺你哋個撥款裏邊，我哋就係支付俾佢㗎，係咪？我哋係我哋零碳足食去俾佢哋嘅，咁但係即係嗰個金額係幾多咧？我就會根據項目嘅規模去計翻咯。咁就唔係農夫去或者農場去。係即係都係我哋同零碳足食去分擔呢一個幫手做記錄啊，即係整個進程記錄嘅一個配對嘅朋友嘅成本啊。佢嗰個錢係由復原基金入面嗰度嚟嘅。哦，即係我想講清楚嘅意思就係，其實如果話成功申請撥款，無論即係你嗰個 range 裏邊，其實我哋都要預備一部分係俾翻呢一個幫手做記錄嘅呢個朋友，係咪？係啊，你申請嘅時候會計埋呢一個部分咯。哦，明白，係啦，明白。唔好意思啊，我係 CC 啊，聽唔聽到啊？聽到。係我想問多次咧，就我第一次嗰個問題咧。其實我想問上一次你哋咪批咗8個農場嘅，咁我意思係嗰個上限啊，即係你哋會話我哋最多可以批10個嘅啫，咁多過10個我哋就唔批㗎，定還是冇上限嘅咧？阿 Nick 會唔會答？阿 Nick 你會唔會答到啊？呢個我都唔係太清楚，反而Peggy 而家唔會聽清楚。或者我去嘗試答下啦，睇下有冇補充啦。其實我諗都係視乎實際，我哋收到幾多個申請咯，同埋視乎我哋覺得係咪好多人都好適合咧咁，同埋我哋實際籌到嘅，即係我哋復原基金可以 support 到幾多咯。咁係啊，所以我好難俾到個實數你。我哋而家呢一下，即係呢一刻咧，我哋冇話10個我哋就唔再批啦。我哋都希望係盡量可以支持到多啲嘅農場嘅。如果大家都係即係希望向住呢個方向行嘅話，明白。係啊，唔該晒。你好啊。唔好意思，你講先啦。唔好意思嚇，想問個問題。剛才有提到咧，會唔會派員去檢測一啲可能係土壤成分啊，或者係碳嗰個積存啊，呢方面嘅測試啦。咁喺我哋會唔會話喺個種植嘅農作物裏邊用咗之前或者之後，我哋用咗唔同嘅肥力嘅施放之後，都會測檢佢嗰個營養成分啊，即係各樣嗰個農產品嗰個表現一個優劣啊，同埋呢一類其實會唔會係公佈出嚟？咁譬如等個別農場有翻個對照啊，或者係游說客戶嗰方面啊，都係即係可以有啲信心，同埋即係嗰方面佢譬如個 right 係屬於零碳足印啦，定係屬於農場啊咁樣，想了解下。我哋過往一年個做法咧，就係TAP 去收集數據啦，然後整理咗啦。咁我哋就會喺我哋regular 見面，網上嗰個見面嘅時候咧，就同大家分享嘅，即係大家都會睇到嘅。咁嗰個文件咧，亦都會擺喺我哋嗰個 Google Drive。
嗯，即係大家都會睇到嘅。咁我哋睇唔睇到過去一年呢8個農場嗰啲回收㗎？即係我哋而家有興趣參會。係啦，暫時我哋就未 OK 未 OK 成個所有數字據公佈咯。但係我哋嗯嗯嗯中間我哋睇到一啲有意義嘅數字啦，或者一啲情況咧，我哋都會綜合咗寫咗一啲網上面嘅短文啦，咁就會你喺嗰度會睇到有部分咯，係啊，我哋覺得有睇到嘢嘅咁樣咯。即係當你公佈之後，我哋都有使用權或者係即係咯，即係公共開放，越查越其實都睇到嘅。係啊係啊，因為我哋都希望即係所有嘢係透明嘅。係，所以盡量係咁樣咯。好明白。你如果有興趣睇下舊年嘅數字咧，即係我哋今次呢個簡介會就冇特別提到啦。但係以往一年有啲特別有代表性嘅數字咧，我哋就會擺咗喺我哋個網上面嘅各個農場嘅 update 嗰篇文入面嘅，都係一啲因為第一年咧，但係你唔好太大期望，因為我哋第一年都係我哋人手即係幾個一路邊學邊做咁樣去收集啦。咁係一啲初步嘅數字嚟嘅。如果資料太複雜或者太學術性嘅 terms 咧，公眾其實睇個興趣都低嘅。我哋都未冇去到咁，有興趣可以上去望下。好啊，多謝你，唔該晒。係你好啊，咁我叫 Bruce 啊，咁其實咧我喺18年開始我自己做，我做嗰套就唔係 regenerative， 但係就叫 biodynamic，咁即係個 requirement 會更加即係嚴謹啲嘅，因為我由當時開始就係我農場係從來都唔引入肥料嘅，即係個肥力係要自己管理好嘅。咁當嗰幾年已經開始係可以自己做到自給自足㗎啦，即係成個農場都可以營運到㗎啦。咁你話嗰啲覆蓋物啊，甚至連綠肥啊、種植啊，全部堆肥嗰啲全部已經做晒㗎啦。咁不過開住之後，咁依家我就做緊個新嘅場嘅。咁但係其實因為租約問題啦，咁我唔會有3年嘅租約嘅，咁所以一定申請唔到㗎啦。咁同埋申請嘅實報實銷，其實因為如果我連堆肥都唔買咧，其實基本上你話 claim 到嗰啲錢咧就好有限嘅。咁我想其實反而我有興趣咧，係想了解多啲即係技術交流啦，即係你想了解多啲你哋各方面嘅技術為主嘅，即係譬如你哋有啲咩做法啊，即係嗰啲或者點樣去測試啊，咁嗰方面我就會更加有興趣咯。因為即係反而其他即係種植技術咧，其實即係當然你哋有專家啦，咁但係其實我自己都會有一定嘅知識㗎嘛。咁如果反而想了解多啲你哋各方面嘅技術咧，係有咩方法，有咩途徑咧？或者你哋想知道你哋多啲你哋測試嗰樣嘅方法，或者你哋個標準係點樣咧？係可以點樣做到嘅？最直接嘅途徑就係成為其中一個 TAP， 係啊，係啊，我哋都需要嗰啲人啊。如果多咗農場嚟申請參與嘅話，我哋又會需要多啲配對嘅 TAP 啦。咁我哋 TAP 個角色就係真係去做各樣嘅數據收集啦、記錄啦，咁完全就係即係你頭先講嘅嗰啲東西咯。咁睇下先，其實我哋我補充1-2句啊。OK， 因為零碳觸食同埋我哋綠蔭家園其實呢一個合作都係想推廣，即係我哋嘅推廣亦都唔係淨喺香港，亦都包括喺國內啊，同埋同一啲國際嘅組織，即係都係推廣。咁然後 biodynamics 亦都係我哋相當即係熟悉嘅即係一啲 practices。不過因為喺香港嚟講咧，我即係如果我作為顧問嚟講啊，我嘅優先其實就會俾經濟農場，因為最主要係佢哋真係生產出嚟嘅作物咧，係會去賣俾消費者。咁我希望我哋啲農夫係更加喺個質量啊，同埋特別係喺病蟲害管理個方面係做得好，以至於就係我哋真係可以令到我哋嘅農場係即係唔需要再有任何農藥，但係同時咧，我哋又要用方法減低佢哋嘅成本，
因為我諗香港大部分啲農夫其實佢哋即係個生活嚟講係一個好謙卑嘅生活，即係個人信仰嚟講，我覺得係農夫應該得到嘅係即係不論係尊重或者佢哋享有嘅。如果佢哋能夠真係提供到營養健康嘅作物嚇俾其他人嘅話，咁呢個係我哋即係努力嗰個方向。嗱，既然我哋係想推廣咧，咁零碳足食即係有限嘅咁多個復原農場，當然有好多條件限制啦，即係可以有幾多個參與啊？TAP 即係或者你自己本身個起步點係點嗱？我預計 Bruce 所來你嘅起步點已經相當唔錯，但係我哋都會有啲年輕朋友係有興趣，但係個起步點未係點開始嘅，咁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其實係一個學習過程。咁但係又因為我哋係想再繼續推廣，咁所以咧其實即係我純粹個人嚟講啊，我就會有開多咗一個群組，就叫做再生農耕嘅新進組。OK， 咁嗰個新進組咧就係喺不論係我哋推廣啊，有陣時我做一啲講座啊，去一啲工作坊啊，有啲朋友係表達過佢哋中意有個跟進嘅時候，然後佢哋就開始想認識多啲再生農耕，咁我哋就會邀請佢去嗰個新進組。就暫時嚟講，我哋每個禮拜六其實有1個鐘頭嘅分享。咁多數我做嘅嘢係其實冚唪唥都係科學知識，即係科學知識嘅分享。然後就亦都會包括好多我哋而家喺復原農場做，即係點解要做邊啲嘅測試啊？特別係想農夫係自己能夠有啲簡單嘅 handheld 工具，即係佢可以睇到我而家做嘅嘢係咪收到好嘅效果。至於嚴謹嘅數據搜集同埋即係一個追蹤性嘅研究咧，咁就暫時唔係一個我哋而家呢類項目嘅 scale 可以支援到嘅。但係其實我哋亦都同時係探討緊，就取得一啲即係大學裏邊嘅熱心嘅人嘅支援，即係我哋正在向緊呢啲方向去，又或者有機會可以。咁我唔知會唔會咁可以答到阿 Bruce 嘅問題啦。即係一方面就係，如果你嘅起步又翻唔上口去，當然好希望你都嚟做 TAP。咁變咗我哋就即係你唔係淨係一個學啊，即係或者你想知得多啲，我哋其實 biodynamics 或者我哋講 regenerative farming 或者我哋講營養管控，我哋嗰個科學基礎同 biodynamics 嗰個譬如個分別係乜？點解我哋唔選擇喺香港推廣 biodynamics，而 rather 我哋會推廣再生農耕？咁呢啲又即係專業上咪好值得交流。咁如果你喺 TAP，我哋又可以喺即係 TAP 同農夫嗰啲。每2個禮拜，即係我哋就一路 review 咁，亦都可以喺度交流，亦都歡迎你有你嘅 input。但係如果唔係咧，到我哋再開呢個組嘅時候，亦都歡迎即係一啲朋友係加入嗰個組，咁變咗我哋係有得交流。好嘛，我希望我咁樣會答到你。好，唔該你。唔知仲有冇其他朋友啊，或者農友有其他問題想問？咁同大家講啦。咁如果之後再有啲咩問題嘅話，亦都可以電郵俾我哋啊。再同我哋講，再問下有關復原基金嘅申請過程或者問題咁樣樣。咁另外我哋呢一個嘅研討會啊，都錄咗影啦。咁之後可以喺我哋嘅網站度睇翻今日嘅問題啊，同埋我哋嘅過程咁樣樣嘅。咁另外我就啱啱喺我哋個chat box 度咧就
俾咗少少嘅網站俾大家睇啦。咁一嚟就係我哋自己復原基金嘅申請嗰個網站啦，或者係想俾大家睇下過往一年復原基金資助過嘅農場嘅資訊啊，或者進度更新咁樣樣嘅，同埋亦都有綠蔭家園嘅網站去俾大家認識下。Hilda 仲有冇嘢想補充啊？我冇咯。如果冇嘅話咧，我諗就今日就去到呢一度啦。好多謝大家嘅參與啦。希望可以見到大家好踴躍咁申請我哋呢個復原基金啦，亦都一齊共同邁向建立一個再生嘅未來咁樣嘅。咁今日嘅研討會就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參與。好，多謝晒，多謝晒。拜拜，拜拜。Thank you，拜拜。